今次咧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而家用緊嘅skin care 啦、body care 或者係hand cream 啊嗰啲嘢。而家畫面上面見到咧就係我自己嘅梳妝台。白色櫃見到呢一度呢一個架咧就係大部分嘅 skin care。咁有幾樣咧就可能會擺咗喺呢個櫃嘅上面嘅。咁我就會拉近少少，再同大家分享。OK，咁我而家咧就由上層開始講起先。咁究竟裏邊裝咗啲乜嘢咧？好普通嘅棉花棒啦。有支指甲油，但係今次係唔會講。我主要想講 skin care。上面呢度有支Ulta MD。係啦，Ulta MD 嘅防曬嚟嘅，咁係 moisturizing 嗰個系列，係啦，咁好大支，因為咧其實我之前用過一支 half size 嘅，係覺得好好用，咁所以咧上次返香港嘅時候就見到支大咧，我就毫不猶豫咁樣咧就買咗支，咁但係開咗嚟用之後咧，我發覺唔知點解咧，即係個質感其實差唔多，咁但係用起上嚟咧比較容易捽到一啲擦膠碎出嚟，咁就呢樣嘢比較麻煩。我都唔知點解，係佢成分有少少變咗定係乜嘢，我都唔太清楚。咁但係佢個質地咧，好似搽嘅時候好似搽緊一啲 face lotion 或者 face cream 咁，係感覺上好保濕。但係唔係滋潤，唔係話好油膩嗰啲滋潤，唔係嘅，係舒服嘅。咁佢都係寫住 for dry skin，擠出嚟咧係白色乳狀咯，係啦，係物理防曬嚟嘅呢個，係啦，係舒服嘅，我自己覺得舒服嘅。咁唯獨係擦紙膠碎嗰下，我覺得有少少唔係咁中意。咁隔離咧係有支 Clarins 嘅瘦面精華，質地比較清爽嘅一個瘦面精華。咁你話係咪真係 work 咧？我覺得好似有少少，但係我個感覺會夜晚搽會比較強烈。咁佢係一日搽一次嘅啫，就唔需要早晚搽嘅。佢 Clarins 依然都係有有啲濃嘅香味咯，即係人工香味。咁如果想試嘅朋友，可能靠櫃聞一聞先至好決定買唔買啦。咁有支普通嘅水嚟嘅啫，就係喺 Muji 嗰度買嘅。咁有時即係想抹面嘅時候就方便少少咯，唔使特登去洗手間。咁隔離咧卸妝棉啦，普通喺 Body Care 嗰度買嘅。咁另外前面有一堆就眼部嘅產品。好耐之前咧，我已經搽過一間 Elizabeth Arden 嘅一個眼霜，睇下可唔可以算。係啦，咁就係呢一隻。咁佢入邊咧係咁樣嘅啫。咁我係搽完，我係中意，跟住係買咗呢一間嘅。咁但係咧到我搽呢一間嘅時候咧，我發覺咧，我好近睇照鏡嘅時候咧，我見到我眼下面咧。係好多好細粒嘅油脂粒生咗出嚟，就要好近睇先會睇到嘅啫。就係佢淚溝位嗰度。咁我覺得係佢。因為我搽來搽去都係搽佢。咁佢係有 SPF15嘅呢個。我最中意點解我會再買第二嚿咧？係因為咧每次我搽完佢之後，再搽遮瑕膏咧，我係搽Studio Finish 嘅 Concealer MAC 嗰個。大家都知道呢個會比較厚身同埋乾少少嘅，咁但係咧我呢個配呢個咧，我就覺得係 perfect，完全係好 smooth 啊！就算我搽呢個，所以點解我勁中意就係，但係到我發現佢令到我生油脂粒嘅時候咧，我減少咗用啦，我冇用咗一排。但係我又唔捨得掉，即係我覺得有時我覺得隻眼特別乾嘅時候咧，喺我化妝之前用一用佢咧，
係每一次都會覺得係搽 concealer 嘅時候就會好 smooth 嘅，係啦，所以一直都久唔久我而家久唔久用就唔係日日用，係啦。咁之前亦都講過嘅 Clé de Peau 嘅 eye cream 啦，我唔知之前有冇擠過俾你哋睇，佢都係白色乳狀，咁樣會清楚少少。係啦，有冇光澤？係啦，有啲陽光。佢係你感覺上好似你睇落好似靚身咧，係潤嘅。咁我摸落去，都係潤身嘅。咁但係咧，佢對於我嚟講，我自己覺得咧，佢冇令到我生日之粒嘅。咁我亦都覺得係保濕係足夠嘅呢一支。我自己係中意用嘅。咁但係因為佢價錢之前講過啦，其實都幾貴下㗎呢一支。咁之後會唔會回購就之後先再算啦。呢支係中意，我通常會擺喺，其實日夜都 OK 嘅呢支用。我會擺喺夜晚做一個修復嘅眼霜多少少嘅。另外仲有都係 eye cream，但係日頭用嘅，因為有防曬 SPF 10嘅 Liz L Eye Repair。咁呢個都係一啲 cream 狀，係啦。保濕力我覺得爭少少，咁但係如果你本身眼下唔係話太乾嘅話咧，我覺得都 OK 咯。有支油狀嘅 eye serum，咁牌子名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咁就係 V 字頭呢一個，咁佢對於我嚟講會有少少比較容易生油脂粒啊，呢一支會令到我因為太油膩啦。咁所以咧，我而家係久唔久先用嘅啫，即係覺得隻眼特別乾嘅時候先會用。係啦，同埋用嘅時候都要 make sure 佢吸收，大部分已經吸收晒，即係會慢慢咁樣輕輕咁樣拍，係啦。跟住就係近排就開咗另外一 set 嘅 eye cream，即係眼部嘅產品。好似係 Cult Beauty 有得賣㗎啦，呢個牌子。我曾經試過佢嘅 body oil，係 dry body oil 嚟㗎，好似。個味係我自己又係一隻我幾中意嘅 body oil，即係佢嘅氣味。咁我就啱啱開咗幾日到啦呢一 set。咁一支咧就係呢一個 eye dew，一個就係 eye cream 嚟嘅。咁一個日頭用，一個夜晚用啦。但係我覺得我如果日頭單丁用呢一支咧，我就覺得唔係好夠滋潤啊。咁佢係窩粒波咁樣就搽出嚟咧，睇唔睇到？係有少少比較 gel 水狀嘅一個，我唔知你可以話佢係絲潤定係咩啦。但係佢預你係單搽佢咯。咁因為呢邊天氣比較乾燥咧，所以單搽呢個咧，我隻眼下邊係唔夠，我自己覺得唔夠。咁所以咧，我有時會輕輕再加少少呢一個 eye cream。咁係呢個比較結身嘅，係即係燉都燉唔出。咁佢就配咗一支棒棒咧，就俾你撩出嚟用嘅。暫時都覺得 OK， 係啦呢一 set。跟住上面呢度仲有一支嘅咧，就係唔係眼部嘅產品嚟嘅。呢支係 Albion， 即係健康水嗰個牌子咧。呢個係一支sample嚟㗎，係啦。咁我就喺賣貨網嗰度一賣咗幾支㗎呢一支。點解咧？係因為我前嗰排咧唔知做咩生暗瘡，即係一路生好咗2粒，但係佢又喺第二啲位置度係咁生。因為自從我戒咗飲牛奶之後咧，即係好多年前啦。我皮膚生暗瘡嘅頻率咧係少咗好多好多。咁呢個已經係後話啦。如果你哋有興趣啊，下次先再講啦嗰個話題。咁呢個咧我就特登買嚟咧，因為我睇過另外一個 YouTuber 咧，係講話即係如果爆瘡咧，即係皮膚比較唔穩定嘅時候咧，用佢咧係有緩和嘅跡象。咁我就即刻開嚟用咧，
咁就未用晒，咁就感覺上有時即係佢都清爽嘅呢支精華，有少少香味，好似有少少 work 咯，但係我啲暗瘡咧始終真係佢好咗少少，and then 就再佢會再生一啲，即係我嗰啲暗瘡唔係好大粒嗰啲，佢係細細粒嗰啲，紅紅地咁樣，有啲就有龍頭，有啲就冇嘅。咁但係而家就好翻晒，而家就冇事嘅。係啦，就係呢一支嘢。咁我遲啲都會盡量用埋佢先。咁效果暫時覺得 OK 一般般咯。即係如果你皮膚冇乜嘢用佢，我又覺得好似冇乜特別。係啦。咁之後咧，第一層咧我就講完㗎啦。咁嚟緊咧，而家就講第二層。跟住咧，我哋就隨便逐支講啦。呢度有用緊嘅係比較常用嘅防曬就係 Synergy 嘅 Uber Sync 物理防曬。好耐之前咧，我已經買過佢舊版，呢個已經係絲滑嗰個配方㗎啦。舊版嗰個咧，我係用咗幾次啦，掉咗啦已經俾我。佢即係之前嗰隻咧係勁立啦，勁厚啦，即係感覺上勁厚勁立。同埋好容易同其他我嘅粉底咧，又係起雜質膠水。咁而家咧，我就其實之前啱啱開佢嘅時候咧，我係一開咧就開咗呢兩支 RMK 嘅防曬同埋佢嘅兩支，我用即係配我某一啲嘅精華，我嘅 skincare 咧係兩支都出現呢個擦脂膠水嘅問題。咁我當時係好唔知點啊，因為我用乜嘢，我防曬冇可能唔用咯，我係一定會用防曬，每一日都會用嘅，就算係冬天。咁但係我慢慢發現到某一啲嘅產品咧，我係唔可以配佢哋嚟用嘅。但係 RMK 咧，我會覺得更加嚴重。我唔知點解，好似冇人有呢啲咁嘅問題，即係推佢嘅 YouTuber 咧都冇乜人有呢個問題，係我唔知點解，即係同其他精華係有即係打晒膠咁樣，所以呢支我比較少用啲，咁呢支就會比較經常用，因為我搽佢 make sure 嗰日唔會起擦脂膠水咯。OK， 講完嗰啲我擺喺下邊先。之前嗰個 video 咧我就講過，我而家用緊嘅保濕精華咧，就唔係用緊 Olaplex 啦，冇開 Olaplex 嗰支，咁就用緊呢支係 111 Skin 嘅 Aqua Booster。其實我比較新開嘅呢一支，暫時感覺上良好嘅，佢係透明嘅 gel 狀，算係有少少潔身咁啦，唔係話好水狀嘅精華嚟嘅。佢搽上面咧，佢個延展性咧唔係太好啊。係比較即係你推上面咧，你唔可以推到好開咁樣一路咁樣按。基本上你推到一半咧，你 feel 到佢好似已經開始吸收啊！我唔知佢係吸收定乜嘢，但係我感覺上佢係幾好用㗎。即係我用完之後個皮膚好似個保濕力咧係唔錯嘅。係啦，係啦，暫時嘅感覺係咁樣。有支 Synergy 嘅美白精華啦，之前有介紹過嘅，咁我而家係用到呢度，係啦，而家用到呢度，咁我就有時咧，因為我係點解近排勁用美白產品咧？其實我之前係唔係一個用美白產品嘅人，即係就算我曬黑咗點樣都好啦，我唔係嗰啲追求美白嘅人。但係咧，年紀開始大嘅時候咧，我發覺我嘅法令紋咧，即兩條嘅法令紋咧係嚴重咗，佢係有好似色素沉澱咁樣，所以後生嘅你咧，真係保養一下啦，即係呢啲法令紋嘅位置咧，美白產品真係搽多少少。我而家係勁喺度試用一啲嘅美白產品，去令到我法令紋嗰個位置係減淡。咁我法令紋嗰度都係除咗有少少嘅色素沉澱之外咧，
因為會好明顯噶嘛。如果你有色素沉澱，即係好似黑黑地咁嗰個位，仲有係有紋㗎，即係你化完妝可能2-3個鐘啦，你再照鏡咧，你會見到有少少卡粉嘅現象出現嘅。咁我盡量都會呢啲位會搽面霜嘅時候會可能加多一浸啊，令到佢保濕力或者滋潤度會好少少，即係希望可以緩解到呢個問題啦，係啦。咁另外一支嘅精華咧，就係大家近期好多人都講緊嘅 SK-II 呢一個。咁其實咧初頭咧，我一開嘅時候咧，我係2支一齊開嘅。我好想做一個咧半邊面嘅一個，即係自己想試下，一個搽右邊，一個搽左邊，咁究竟睇下有啲咩，即係邊個美白嘅能力好一啲咧？咁當初我大約試咗1個禮拜度啦，咁大致上都係冇乜太大分別嘅。但係咧，每一次搽完之後咧，嗰個美白嘅感覺咧，SK-II 嗰個咧，你係明顯見到咧，搽 SK-II 嗰一邊咧係會白啲嘅，係即時嘅白。我唔知佢裡面嘅成分裡面有啲乜嘢，但係如果你有佢嘅話，你不妨試下你淨係搽半邊面咧。我相信你都會見到，因為我問我老公，即係睇唔睇到有分別嘅時候，佢都係睇到搽 SK-II 嗰邊係白咗啲嘅，係啦，幾明顯下㗎都。因為我而家咧試完1個禮拜之後咧，因為冇乜太大感覺，即係冇乜話邊一個特別強勁一啲，咁所以咧我就諗住主攻一支先，即係用完一支先至一支啦。咁我而家咧就用完呢支先至會再繼續用SK-II。哦，呢個就係 Eevee，我之前可能有略略提過下啦，就係 Eevee 嘅玫瑰嗰隻基底液，佢擠出嚟咧係我講過係好清爽嘅。睇下邊個位先呢個？係啦，你嘅茶茶地色嘅。係啦，都幾水狀嘅，係冇負擔嘅呢一支，佢吸收完之後，咁我近排係都冇乜點樣開嚟用嘅，即係冇乜用嘅，係因為我好想，因為之前嘅開 video 咧，我係講過我買咗佢嘅 serum 同埋一支 face 嘅 lotion，咁我係想等埋嗰2支開嘅時候先至一齊用，咁所以近排我一直到近呢1個月啦，我都冇用到㗎啦，呢一支我就暫時擺住先，係啦。呢一支個牌子名係上面呢一個，係啦。咁喺邊度買嘅咧？唔係好熟悉係嘛？大家個牌子我都唔熟悉㗎。我係喺 Beautylish 美國嗰個網站嗰度買。咁我一買嘅時候咧，我係同另外一支爽膚水一齊買嘅，同一個牌子嘅。咁我見到喺嗰度咧，你會睇到其他人嘅 reviews 啊，係好唔錯㗎。但係我用完之後咧，嗱，呢支係咩？首先講咗先，呢支係湯蘭啦。咁搽完之後係會有少少緊緊地，唔係乾嘅。你睇其他 review 咧，大家都會講咧，你唔會覺得皮膚乾，但係你覺得好似有少少拉提嘅感覺，係啦，有少少掹住嘅感覺，得咁多嘅啫。呢支暫時我覺得 OK，係從搽嗰下有呢個感覺之外咧，就我冇其他嘅感覺。咁另外呢一支咧係一支 refining lotion，即係又係幫你去多餘嘅角質嘅一個精華，咁又係含有酸類嘅一個精華嚟嘅。咁我點解你會見到我留盒咧？其實我係方便我自己寫咗我開嘅日期喺度嘅。咁其實我已經盡量用㗎啦，用咗半支㗎啦。初頭咧，我一用佢連續用咗7晚，因為淨係夜晚用嘅啫。連續用咗7晚，我都 feel 唔到有任何嘅改善，皮膚上面係見唔到任何跡象係用咗佢之後有任何改善。
之前我介紹過嘅 Takami Skin Peel 或者係 Synergy 嘅 Lucidderm 咧，係見得到嘅效果。但係呢一支雖然好多人喺網上面話好好用，但係我 feel 唔到啦我自己。咁但係我久唔久盡量都會用晒佢咯。咁我呢支就應該唔會回購噶啦。咁但係到時空瓶嘅時候先再同大家分享啦。Sunday Riley 嘅 Lunar Sleeping Light Oil， 咁好多人都介紹呢一支㗎。我初頭用佢嘅時候咧，就我冇配到Good Genes 一齊用嘅，我冇配到一齊用。咁我就齋用佢，即係我搽晒我啲精華啊嗰啲嘢，臨尾搽佢咧，其實我覺得係油油地咯，佢又唔會令到我皮膚特別藍色嘅。但係就效果我自己好似唔係好見到，即係雖然話佢有Retinol A 啊嗰啲嘢，但係未感受到好強大嘅力量呢一支嘢。咁暫時我盡量咧，如果我開埋一支Good Genes 嗰支 full size 咧，我就會配住嚟用，睇下會唔會個效果更加出啦。Olekil 嘅Barrier Repair 呢支係佢嗰個脂質嘅油啊，佢係好薄嘅。咁我之前喺啲 video 度都有講過Barrier Repair Olekil 呢一個，咁就係你見到好水狀嘅。咁佢搽順便俾你哋睇下，睇到咧。好水狀㗎，咁其實係你搽捽佢嘅時候係好似油咁樣嘅，係啦。咁但係你等佢一陣咧，其實好快就吸收咗大部分㗎啦。Ceramide 即係佢叫做脂質啊，佢係皮膚細胞與細胞之間會含有嘅一種物質，即係如果冇咗呢一個脂質咧，係皮膚流失水分嗰個速度咧係會比較快嘅。咁呢一支咧係方便在於有時你覺得你嘅 skin care 唔係好夠潤，或者保濕力唔係太夠嘅時候咧，咁你呢個咧你就可以加落你自己嘅面霜啊，或者係一啲 face lotion 度一齊用溝嚟用。咁所以你見到我咧，我就係用咗大半支啦，係啦，咁就一半到，咁我覺得都 OK 嘅，同埋佢都幾易吸收。跟住呢兩支Dr. Dennis Cross 嘅精華，其實佢好耐之前咧，我係買咗一 set 裝，咁就係仲有一支嘅，就係藍色嘅。個藍色嗰支係保濕嚟嘅，我已經用晒啦，已經喺我個空瓶嘅盒入邊㗎啦。嗰支我覺得 OK 嘅，係啦，保濕方面 OK 啦，係啦。咁呢兩支咧，我就覺得麻麻地。咁橙色呢支咧，佢係寫住 Radiance 嘅，咁但係我用咗而家真係大半支啦，呢個即係多過一半啦。唔係好 feel 到咩 Radiance 咯。咁呢支係 Purifying 嘅 Booster，佢係勁水狀嘅呢一支，輕微有少少綠色，又係感覺唔係好大感覺咯呢兩支，但係我都盡量用咯。咁呢一支佢哋都清爽嘅，其實都好快就吸收完嘅。咁呢個就會結身少少。係兩支精華，有一支 Synergy 嘅維他命 A，夜晚搽嘅。咁我搽親 A 咧，我就會連同埋個 B 咧就一齊搽。呢個10 ml 嚟嘅啫，呢個就 B 係30 ml。咁我記得點解我一路用緊 Synergy 咧？其實我係覺得 work 嘅。點解覺得佢 work 咧？係因為喺我第一次用 Synergy 嘅維他命 B 嘅時候咧，我係搽完佢之後冇搽任何嘢啦。
跟住去瞓覺咧，第二朝起身咧，我自己嘅皮膚嗰個 skin tone 咧係白咗，係成個 skin tone 覺得好明亮，好佢唔係光澤感嗰隻明亮，而係好白淨，好似好皮膚好 calm，好即係好好啦。總之就係、即係嗰一刻有少少 wow，即係我好耐都未試過有呢啲搽 skin care 有俾到我一種詫異嘅用後感俾我。咁當然啦，我而家基本上用佢咧，其實係冇呢種第二朝起身好正嘅感覺，係冇咗嘅，係除咗第一次之外，唔知點解，但係我覺得佢成分嚟講係對皮膚係有幫助嘅，我自己覺得啦嚇。咁所以我久唔久就會買翻佢哋嚟用一期咁樣，跟住就我會轉嘅，即係我唔係嗰啲追住佢嚟用，即係日日都要用 ABC 咁樣，我唔係咯。講開 ABC 咁，順便講埋絲粉啦。我中意用佢絲粉咯，中意因為佢溶解同其他精華溶解嗰個程度咧，係非常之好噶。因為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咧，我用過 Dr. CBack 嗰個維絲粉咧，係同其他精華咧，不論係乜嘢 lotion 定係液體係溝嚟溝去都溝唔埋咁樣，即係你咁樣揾手指咁樣捽都係溝唔埋。但係呢個就你基本上倒落去咧，你已經見到係佢開始溶啦，所以我中意係啦，我都有用嘅 ABC。咁就有呢個上個 video 有講過嘅按摩器，跟住就有Sweet Perfection 嘅一個精華素。我用佢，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呢個係一個都幾貴婦嘅一個牌子，都幾貴嘅精華。我試用咗之後，我覺得佢有少少立身啊呢一隻。你要俾多少少時間佢先至慢慢吸收，係啦。咁佢質地，我成隻手都已經係。佢係有人工香味嘅，我覺得。係啦，你唔知見唔見到？係啦，都流狀，都有佢唔係話勁結身嘅。搽落去都好似幾水咁樣嘅，但係佢要吸收嘅時間會比較耐少少。係啦。因為有啲精華咧，你係咁樣推兩推咧，其實佢已經吸收，但係你而家仲見到佢擰嘅，係啦，有少少油，唔係油膩感，係潤嘅感覺，係啦，會比較強啲。所以我諗住係近排我夏天我都冇乜點樣用，久唔久攞一次出嚟用啦，即係想睇下個效果會唔會有任何嘅唔同，但係都係冇乜太大嘅感受住。咁我就諗住冬天嘅時候皮膚比較乾少少咧。再用佢睇下會唔會好少少啦。咁我而家一路其實按緊咧，你都仲見到擰身嘅手背，咁所以佢係未吸收晒嘅。佢吸收晒嘅時候，其實應該係爽爽地嘅，係啦。另外最後一支係呢一個架中間個格 SK-II 嘅 RNA Power 嘅精華，我自己唔係咁中意，我反而中意佢叫做 Steam Power 嗰個精華素，嗰個會清爽好多。咁呢個我會覺得有少少立啊，同埋用咗一排咧，我都 feel 唔到太大嘅感覺，同佢嗰個面霜啊差唔多感覺，係我見唔到任何嘅效果咯。即係我未用晒一支嘅，即係喺我暫時嚟講，都冇乜太大感覺，即係佢冇令到我好想繼續用佢嘅感覺，係啦。咁我基本上我諗我用完呢支，我係唔會再回購嘅呢一支。係啦，跟住到最底嗰層，呢度咧主要都係放一啲 toner 啊嗰啲嘢嘅。咁裏面有一支之前我有講過咧，我唔而家眼唇卸妝液咧，我就唔係用緊
萬丹係啦，咁而係用緊 Ahava 呢一個。咁我 Beauty Hall 度第一個 Beauty Hall 係有講過我買咗佢嘅。咁我自己唔太中意用佢。其實第一次用嘅時候咧，我冇留意，因為萬丹嗰個咧係有個窿咁樣噶嘛。咁佢呢個咧就冇嘅，係成個開口嚟嘅。咁我就冇留意咧，慣咗手勢，因為我一用萬丹已經用咗2支定3支。咁我一嘢咧就攞個化妝棉就咁樣倒落去，咁大個口，梗係就倒到周圍都係啦。我係差唔多第一次用咧就已經冇咗一橛噶啦。咁我覺得佢係比萬丹油咗少少，係少少啫。但係成個感覺我都係中意萬丹多一啲。呢個都係水油分離嗰一隻嚟嘅，我覺得好似冇咁快，佢都射到，絕對射到嘅，即係嗰啲 mascara 嗰啲。咁但係係咯，我自己冇咁中意呢一支，所以呢支應該唔會換。咁不論一直喺度用緊嘅 Bioderma 紅水，呢個冇咩好講。Toner 我自己曾經推過嘅呢一支 May Lindstrom 嘅 The Jasmine Garden 係啦，個名係咁樣嘅。咁睇下輸唔輸到俾你睇？係啦，希望你哋睇到啦。咁第一次我用嘅時候，我覺得我勁中意嘅，因為每一次噴嘅時候咧係好舒服咯，即係噴落嚟，你匿埋眼，跟住一路噴一路聞嘅時候，會覺得好舒服。但係呢支係第二支嚟嘅，我就今次開嚟用，我覺得個感受冇咁強大。咁但係都 OK 嘅，都舒服嘅。但會唔會再買咧？就唔知，暫時未知。呢支大家之前我都有講過，已經用完一支30ml 嘅 Argan Oil， 咁個牌子都係 K 字頭嗰個啦。係啦，呢支係100ml 嘅 Argan Oil， 咁就係講過話你搽嘅時候有少少咖啡味。係啦，咁每次我如果日頭用咧，我都係用4至5滴啦，咁就成面加頸同埋少少胸口位，咁就全部搽晒嘅。我通常搽任何嘅油咧 ，facial oil 咧，我一定會係喺佢搽佢之前咧，搽油之前我一定會用花水噴濕咗塊面，跟住就滴幾滴喺手啦，跟住就再用花水去噴。再噴2下度啦，撈埋啲油咧，係一齊咁樣啦，跟住按喺塊面度嘅，咁就係呢個係你搽 facial oil 最正確嘅一個方法，即係油加水即係變 lotion 或者 cream， 睇呢個油同水嘅比例嘅啫。咁我自己係用緊嘅，咁呢支其實已經用咗一半㗎啦，因為其實之前用完個30ml咧。我係用呢一支倒落嗰啲30ml度嘅，就唔係直接掉咗嗰個樽而開呢支，所以咧其實我用即係直接擺出嚟嘅咧，其實我已經冇咗一大橛㗎啦，係啦。跟住呢度有支 MAC 嘅 Fix Plus Prep and Prime 嘅 Fix Plus，咁我呢支係我化妝嘅時候喺我落粉底液之前咧就會噴少少喺個面度，有少少濕潤感啊，係啦，冇咁乾咯。可能我自己皮膚會開始轉季啊，而家咁所以就會可能開始慢慢會偏乾一啲。咁我就同埋呢支有時係成個妝化完之後咧，我都會輕輕噴2-3下啦，就令到希望佢冇咁粉感，係啦。係舒服㗎，我唔知一噴，係佢個噴嘴真係唔係話嗰啲噴出嚟唔係話好細緻咯。咁另外就係之前上一個 video 有講過嘅咧，就係 CMLess 嘅 gel mask， 咁就係擺咗喺側邊。That's so 之前有講過啦，因為我有睇到楊秀慧嘅喺 YouTube 上面嘅 video，咁佢都有介紹過好似係有介紹過呢支，係有。咁就係 That's So 嘅 Pure White 嘅一個類似精華嘅，
咁我都試過咧，因為我面同埋頸咧係個色差係有少少係啦，有少少色差。咁我有時化完妝之後咧，我就齋用佢咧嚟噴頸位啦，同埋胸口位。我覺得佢又唔會話特別白，但係你會覺得好似拉近咗少少個膚色個色差拉近咗。咁我就唔係喺楊秀惠鋪頭 online shop 嗰度買嘅，唔係，我係自己上網抄，即係我睇完佢 video 啦，我係抄，本來係諗住抄嗰支 Angel Pink 獸面嗰支泡泡，係啦，咁但係我揾唔到嗰支咧，我就係買咗，見到有呢支，我係喺 Amazon 嗰度揾到呢支，所以就買嘅，暫時都覺得 OK， 係啦。Tatcha 嘅保濕噴霧，我自己麻麻地，唔係特別中意。佢噴完之後，即係你化完妝噴完之後，係真係有種光澤感，但係嗰種光澤感係有少少油膩嘅光澤感。或者你當佢 skincare 咁用，我又覺得佢又係有人工香精味啦。係咯。即係你可以當佢 moisturizer，即係最後一步嚟用嘅。但係如果齋用佢咧，我又唔係好夠，我覺得唔係好夠滋潤，係啦。咁所以有時，除非我化妝嘅時候想有少少光澤感啦，我就噴一兩下就算㗎啦，係啦。係咯，用完我會留翻個樽，因為我中意佢個噴頭好細啊，噴出嚟嘅水。跟住係 SK-II 嘅神仙水，咁呢支你會見到係金色嘅，咁就係佢 LXP 版嘅神仙水，即係好似係比較高一級嗰個啦。咁我當初咧，哇，都買咗成年㗎啦。咁我買完之後唔係即刻開嘅，咁係近呢一年先開嘅啫呢一支。咁我係之前我用過一支普通版嘅 SK-II 嘅神仙水㗎啦，咁我係感覺係冇乜特別，我 feel 唔到大家所講嗰啲感受，我 feel 唔到，咁所以我就係用完嗰支之後咧，我係冇用，咁到我見到佢有金裝，即係好明顯，你一見到佢你就覺得哇，即係更加佢嘅成分應該係更加濃縮。係咪？照理都係咁講啦，咁佢亦都係咁寫。咁我就買咗翻嚟，我就冇理價錢，我就買咗翻嚟，上網買嘅我記得。咁我用落咧，我初頭用嘅感受就係個味道咧，我覺得好似冇咁臭，好似冇咁臭，但係都係有嗰種味嘅，都係有嗰種味。咁同埋佢冇咁清爽啊，因為前嗰排喺我空瓶嗰度有支 sample travel size， 就係佢 original 版本嘅神仙水，咁嗰支我就覺得清爽好多。咁呢支會又係要一啲嘅時間，有少少粒粒地啊，呢一支會。咁佢倒出嚟其實都係水咁樣嘅，得唔得？Oops，係啦，好倒得多啦啫。係啦，係個味都係有嗰啲佢神仙水嘅味道。咁但係我覺得呢隻會立少少啦，係啦，拍佢嘅時候你 feel 到佢黏住少少嘅皮膚，係啦。咁original 版本嗰隻就唔會嘅，係啦。呢支我用完嘅嗰啲感覺唔係話太強烈，係啦，都係冇乜太大感覺。係啦，一般咯，我覺得 OK。呢一支係消毒。人哋嗰啲消毒啫嚟咧，佢係嗰啲水嚟嘅，咁就係我都係喺原利明生活百貨嗰度買嘅，咁就係噴霧嚟嘅，啲水嘅質地係睇唔到嚇。我覺得好方便咯，即係因為 gel 嗰啲酒精嗰啲 gel 咧係皮膚你捽完之後好似好乾咁樣，我唔中意嗰啲感覺，所以我好少用嗰啲嘅。咁我覺得呢一啲咧殺到菌，但係又水狀，又係
唔係不含酒精嘅，咁所以我自己中意用呢一啲多啲。另外就係 Dr. Ci:Labo， 唔知係咪咁讀嘅嗰個收毛孔嗰個叫咩啊？爽膚水呢一支，咁我覺得如果真係用手去清理一啲黑頭啲毛孔特別粗大嘅時候咧，用佢敷完之後啲毛孔，我自己啦，毛孔真係細咗啲嘅，係收翻細少少嘅，唔係少少都收得好多下。咁但係我覺得好涼啊！涼得就係好個感覺唔係咁舒服，太過清涼啊喺皮膚上面。係啦，跟住褪過嚟少少呢度，係啦，會有少少 skincare 啊，爭啲漏咗呢一支。呢一支我記得我之前唔知喺邊度睇過，有個 YouTuber 就介紹話呢支咧用完濕敷咧，啲毛孔收細得好誇張，即係佢講得有少少誇張咯。我自己覺得，我自己買完翻嚟即刻用咧，首先我嗰個氣味咧好臭，即係又唔可以講臭嘅，即係點講？我自己勁唔中意咯個味。我覺得係一種好甜嘅，好似綠箭香口膠嗰啲味，我自己唔係太接受到。但係都保濕嘅，我覺得佢係保濕嘅。如果攞嚟濕敷嘅話，係咯，但係我會盡量用埋佢嘅。但係佢唔係好令到我經常想用佢咯，因為嗰個味嘅關係係啦。但係用完之後，因為氣味咧，我唔會再買呢支嘢。但係佢有保濕功效嘅，我自己覺得。眼部精華 La Prairie 嘅魚子嗰隻，之前好似《空瓶記》入邊有講過另外一支 Virtual 嘅 Eye Serum 㗎。咁我亦都講過，我而家用緊嗰支咧係俾我嘅感覺係更加好嘅，因為我基本上買完翻嚟，我係聽過一啲嘅應該係台灣嘅一啲節目啦，係有人推介呢支嘢，咁我就買咗翻嚟用咧，我就覺得我就係用咗第一晚就我就已經覺得，因為我係一個有淚溝嘅人嚟嘅，嗰個位咧經常比較容易腫一啲。雖然我有時即係卸妝嘅時候都會按摩，就唔係話太腫啦，但係咧我用完佢一晚，第二日咧已經係覺得冇咁腫啦。跟住我喺買貨網嗰度配埋佢另外一支佢嘅 eye cream sample 嚟嘅啫，嗰支係好似係有嗰種再下一城嗰啲感覺，所以我唔排除我將來會買埋佢嗰個 eye cream 一 set 嚟用，因為我覺得個效果實在太好啦。係啦，我每一次用，我而家係淨係夜晚用嘅啫精華，因為咧日頭用我覺得有少少令到擦脂膠碎嗰個情況更加嚴重啊，咁所以我就係夜晚用打底，跟住就再搽 on top 再搽 eye cream， 係啦，我自己中意嘅呢個。另外有MV Organics 嘅呢個係嗰個玫瑰面霜，咁係我之前已經用過佢一個 full size 㗎啦。亦都再用過一個15ml裝，即係呢一個咁嘅 size 嘅面霜。咁我就覺得咧，我以前用佢咧，我覺得佢雖然佢係 cream 狀啦，好結身下嘅，但係佢一啲都唔油喎。佢搽完之後咧，我皮膚咧，你等佢幾分鐘咧，你摸落去咧唔油膩唔立，有保濕功效，玫瑰香味嚟嘅。你會覺得皮膚突然間，我會覺得皮膚好似白咗。嗰個白唔係美白嗰啲白，係個皮膚好似冇晒嗰啲紅啊，即係嗰啲微絲血管嗰啲紅咧，係佢好似幫你退緊啲，有一個 calming 嘅一個效果。係啦，咁所以我係之前好中意搽佢嘅。咁但係如果天氣去到夏天，你可能會覺得佢有少少 heavy，
但係真係唔油膩㗎呢一啱嘢。咁如果有機會可以買15ml可以試下呢一隻。近排我見到我啲 sample 咧有一啱咁嘅嘢，咁我就攞咗出嚟用。咁係 Canlabo 啊，我唔係好識到嘅一個面霜嚟嘅。都 OK 咯。用完之後咩緊緻拉提霜，我純粹係諗住有喺度就隨便用下咁樣嘅啫，咁就冇乜特別嘅。我就覺得佢唔會話勁油膩嘅呢一個，我用過一晚。係啦，skincare 喺呢度差唔多。lip balm 我而家係用緊乜嘢咧？我係有La Mer嘅，之前啱啱已經吉咗一個㗎啦。呢個已經係比較新嘅一個，你見到個邊嗰度用咗少少。我呢一個已經係用過起碼5-6個㗎啦。La Mer，我唔係因為佢係貴婦品牌所以買佢，而係有前因後果嘅。我用佢係啦。先，咁我另外呢度咧仲有另外一個 lip balm 咧，就係我唔係太中意嘅，就係 Zelens Zelens 呢個品牌嘅 lip balm。佢雖然你睇到好似 balm 狀啦，其實你撩起上嚟咧，佢好似 lotion 狀。你諗下 lotion 搽落個嘴度嗰啲感覺，好奇怪。同埋我唔覺得我夜晚搽完佢咧係有幾咁 repair。我覺得 repair 唔到，除咗好似封咗一陣嘢喺度之外，我係咯 feel 唔到。另外仲有支 lip balm 就係我日頭會用嘅 fresh 嘅有防曬嗰支冇色嘅 lip balm。係啦，台面上嘅 skincare 應該就係咁多啦。咁我哋轉一轉咧就可以睇其他喺廁所嘅 body care 啦，或者係我床頭櫃嘅 hand cream。究竟而家用緊嘅係乜嘢牌子呢？